唔制唔，你哋冇講啫。嗱，唔好嘈嗱，我問重點，唔好嘈，我問重點嗱，姐姐你唔好喊，唔係你又跌落去㗎啦，唔好嘈。我問你重點，你個小朋友咧嗰兩隻耳朵係咪得一隻係殘咗嘅，定係兩隻都聾咗嘅？依家只有一個係聾咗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你老公咧點解過唔到嗰一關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係因為你導致佢個小朋友咧就殘疾咗，係過唔到呢關嘅。佢做咗咁耐呢個係蓄意嘅，佢每一步都好完美嘅，佢忍呢啖氣。你知唔知你錯喺邊度啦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想問下你嘅奶奶，唔好嘈，我問你，你答我啦，好唔好？你焦咗咁多做咩啫？你嘅奶奶今年幾多歲？冇電話老公。你奶奶今年幾多歲？幾多歲啊？小要佢講幾多歲啊67歲啊！67歲，係咪67歲？冇嘈，係咪67歲？係67歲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老人咧係好蠢嘅，三個好蠢嘅，話俾你聽係冇讀過書嘅。咁佢識得不停咁打電話俾你，佢個義務已經盡晒㗎啦。你係一句都遇唔到老人嘅，係你嘅錯。個個都唔答埋我，標準答案就係呢個標準答案㗎啦，係你嘅錯。因為小朋友六歲之前咧，係佢嗰個發育係好唔成熟㗎。話俾你聽，燒係好容易燒 short 嘅。你嗰個依家係一隻耳仔有問題，燒咗一隻耳仔有問題，你已經係好幸運㗎啦。係啊，好多人會燒成腦癱嘅嚇。如果佢唔係燒，佢係因為係腦膜發乜嘢炎啊，或者點樣嘅。過40歲之後，佢老公過唔到嗰關咧，佢老公永遠過唔到嗰關咧。好一個女，俾佢燒咗一隻耳仔走，佢係過唔到呢關。而且佢咁大個，而且佢咁大個先至得一個女，係咪先？係結咗婚6年先生咗一個女。咁你切咗即係點講咧？因為好難得嘅，佢老公好難有嘅。係啊，即係等於係捧喺手掌心㗎啦，含喺嘴入邊都化㗎啦。點解你老公咧？嗱，姐姐話俾你聽，點解你老公冇對你落手咧？因為咧，佢仲要留住你喺度，要養佢個女。你老公每一步都係計劃住嘅，話俾你聽啦，一睇又係全部計劃住㗎啦。啲由佢轉財產啊，點樣對你師兄又點樣啊，對你又唔落手啊，所有一步都係每一步都喺度計算住嘅。我依家我想問你，你老公咧依家係喺看守所定係已經就係判咗刑係點樣？已經入咗去嘅。我問你判咗幾耐？判啊！直接咩啊？直接係乜嘢啊？直接係咩啊？一直都要喺入邊嘅。我判咗無期係嘛？係。呢件事係幾耐之前嘅事嚟嘅？你再話俾你聽，你再喊咧，你一陣就跌落去㗎啦！呢件事真係你唔啱啊，姐姐。乜嘢啊？小雨佢講乜嘢？佢話唔好問佢喎，佢應該唔想講喎。人言可畏㗎。哦，佢唔想講得太清楚，因為應該好多人知啊。其實你依家咧，你依家咧，你連上嚟，我問你，你答我啦，好唔好？依家你連上嚟咧，就係你嗰個師兄佢屋企人就起訴你，就要你賠100幾萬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。咁你嗰份訴狀收到未？收咗。幾時開庭啊？我唔想講。派人。喂，你哋冇問我呢件事啦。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嘅？我想問下你啦。咁如果你連上嚟，你又唔係乜嘢，又唔係乜嘢，又呢樣唔想講，嗰樣唔想講。我已經俾咗6萬嚟㗎。我已經將我全部嘅錢已經俾咗俾佢屋企人嘅，我只有咁多。嗱姐姐，我問你，嗱你再喊，你就跌落嚟。我依家問下你，你連上嚟係點樣嘅？其實我已經同你講到好清晰㗎啦。我想攞翻我嗰層樓，然之後賣咗俾佢個細蚊仔，佢個細蚊仔都好可憐啊！依家正讀初二，
我想買咗嗰層樓，唔係然之後。啊，我話咁你買層樓你攞住邊度啊？你咁陰公啊你？然之後我家婆佢哋又講，因為我老公佢已經將錢已經全部剪齊出去俾佢哋啦，叫我自己諗辦法撥。我細蚊仔可以自己帶，但係佢細蚊仔嘅話依家好可憐。佢細蚊仔佢細蚊仔好可憐你啊！咁多嘅，唔係啊，咁你個女已經殘疾啦，咁你仲要買間屋，咁你攞張落點啊？佢個女仲有一隻耳仔聽得到嘅，好彩。我知佢個女之前除咗一個耳窩，都仲有一隻聽得到嘅，好彩仲有一隻。我就問佢咁將來佢個女點算咯？咁佢爸爸都已經唔喺度啦，咁佢細蚊仔嘅話，咁我賣咗嗰層樓嘅話，我都可以帶佢，我可以一邊工作一邊養佢，同埋我個先過咗依家，以後正廣啊嘛。你可唔可以嗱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啦，嗬，嗱，其實我俾一條路俾你行啦，我唔知你諗唔諗得明，嗱，我就俾一條路你行，你不如咁樣啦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咧，你依家咧，你老公嗰邊咧啲財產你冇喐佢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同你講喺法律上嚟講，你係唔需要賠錢俾嗰個你個師兄嗰邊嗰啲人嘅，咁然之後咧，第日你日後啲工資去撫養人哋嘅仔女啦，就係咁多啦。係啊，咁啊跟住你慢慢到時睇下點樣。但係我自己好過意唔去咯。你啊，我哋可以嘅。你如果嗱，姐姐我問你啦，嗱，你覺唔覺得呢成件事就係你搞翻嚟嘅？你將一個小朋友交俾一個67歲嘅老人，其實你係咪你個腦都有問題咧？我就話難道醫生冇同你講過咩？嗱，你做人媽咪，難道個醫生冇同你講小朋友6歲之前你係要看實佢嘅咩？冇發燒啊各方面咩？你知唔知6歲之前好容易燒縮個腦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平時我上班都係我家婆湊㗎啦。咁你應該38度就要貼嗰個退熱貼，唔得嘅話，咁你又即刻送醫院。你有冇同你奶奶講過先？咁佢之前都帶過人啦，呢啲熟悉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以前啲小朋友同依家啲小朋友唔一樣啊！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咁喺地上面玩泥沙嗰啲人係冇肺病啊，冇嗰個叫做咩啊？支氣管炎嗰啲咩㗎？肺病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哋以前係玩泥沙長大㗎，我哋嗰啲人係唔會有嗰啲病㗎，但係依家啲小朋友係好多有呢啲㗎，所以你要看得佢好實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奶奶67歲㗎啦，姐姐，你係咪自己個腦都有問題咧？咁我當時係急住出去啊嘛，都冇講咁多，自己都係。係啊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無論你接受常識都應該有㗎。無論你接受與唔接受，你問下直播間呢度1萬人，其實咧你個女燒成咁樣係真係你嘅錯嚟嘅。其實你應該咧，你千叮囑萬叮囑你嘅奶奶點樣去照顧你個女，而且你奶奶真係做到咧，當時佢發燒發得咁高，佢係不停咁打電話俾你嘅，係你唔聽電話，佢做到不停咁打電話俾你，呢個老人已經好叻㗎啦。咁有外賣訂單嘅邊？佢知道打電話俾我，點解唔知道帶去醫院呢？佢害咗我女一世嘅。啊，姐姐，我真係覺得你智力有問題咯。其實你到咗今日都唔承認你嘅錯誤。咁當時都係佢帶我女，只有佢帶我女去醫院嘅時候。如果我相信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同佢講，如果你同你奶奶講小朋友咧燒到38度，你就要幫我貼落去。如果再高少少，你就要將佢送醫院。我相信咧，你阿奶奶咧打唔通你嘅電話嘅時候，佢會即刻送過去。你有冇同佢講過？係。我邊有錯啊？咁我當時係冇聽到電話啊嘛，咁我邊有錯咧？錯就係錯咗，我今次正離婚咯，今次就唔離婚啦。所以咧，我同你講咧，姐姐同你講道理真係講唔通咯。同你講道理真係講唔通噶，所以你老公都費時講，你老公要留翻你喺世界上咧，喺呢個世界上咧，你要照顧你個女啊，知唔知啊？咁其實你係咪心理扭曲嘅啫？佢哋係咪心理變態嘅姐姐？你明知呢件事其實全部錯都喺你，點解你成日推卸責任嘅？其實我都有錯㗎，我就係。咁你有錯咪知咯？咁點解你唔為你自己錯誤行為而埋單咧？呢個口嘅話，所以我就掛住我。如果我唔係掛住大家係一屋人，我唔捨唔得佢嘅話，我先唔離婚。我都冇諗住我老公咁殘忍㗎。點解佢連條屍都唔留俾我？佢知道我同我你㗎咩？你㗎姐姐，你㗎。
你㗎，你有資格同佢收嘅咩？你係佢邊個？我想問你一句話。咁佢都已經離婚啦。我問你啊，點解呢個世界上咁多人釘嘅？點解你仲未嘅？佢點解唔兩條絲我啊？我講兩句好嘛？小月姐，得閒啊，有嘢做啊。你第幾咪啊？唔可以咁殘忍晚黑同佢啊！講啊，煩佢個女人。呢個世界真係好殘忍啊！你講下呢個世好嘅好殘忍，下邊嗰個。唔好哭得唔得？唔好喊得唔得？佢死咗㗎啦！你咪哭我哋啊！你哭翻你自己啊！呢個因為你而見做乜鬼啊？呢個阿叔。係咩㗎啦？呢個因為你而見啊！倒數第一咪。嗰個女人啊，真係惡毒啊！你連上嚟就話佢一聲好惡毒係咪啊？佢個老公唔劏死佢都係我老公啊！你知佢幾殘忍啊？你上嚟主要講乜嘢㗎？唔係佢上嚟咧，佢最主要咧，佢就話佢想賣翻佢之前嗰間屋，就攞啲錢俾佢師兄嘅仔。啊！你有咩辦法啊？呢個一針見血，你幫下佢啦。我冇嘅，因為我學識少啊。我啱啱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賣咗出去，你又冇辦法㗎啦，人哋已經轉晒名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嘅話，你如果你係真係有心贖罪嘅話，你嗱姐姐，你如果你真係有心贖罪嘅，你依家去打工養大人哋嘅仔就係咁樣啦。你死去打工，你不如睇翻你自己個女啦，死死公公。阿姐姐啊，阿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可憐人哋個仔，你有冇可憐過你自己個女？你老公入咗去終身，你都要留翻你喺度照顧個女，要留唔係啊，阿翻你。千景啊，嗰啲終身嗰啲有冇機會出嚟㗎？終身嗰啲好難㗎，除非佢喺入面係好規規矩矩，然之後佢自己申請減刑。無期啊，無期係廿零年啦，入咗大概25年可以出到嚟㗎啦。判佢無期，佢除非係自己點解唔判佢死？你收聲，我問下你，你今年你老公幾多歲？你答我，你老公幾多歲？唔好嘈咁多，你老公幾多歲？佢哋都係幫我捏我嗰間屋，邊有咩漏洞喎？你老公幾歲啊？你答人先啦。86年㗎。32歲啦。哦，同阿小遠1年喎，38歲，38年25年，咁等於幾多歲啊？25加25等於38加25，就係63係嘛？63係嘛？哇，63。63歲啦。 25年到啦，25年到啦，25年大概25年可以出到嚟㗎啦。佢死出嚟照顧佢啊！佢走咗出嚟，你死要照顧佢啊！我話俾你知。阿姐姐，我上嚟咧，只係想同你講，你可憐人哋個仔，但係人哋都仲有。姐姐你停，你唔好同你自己揾藉口去掩飾你自己嗰個錯誤。你留喺度，你老公雖然入咗去，但係有你喺度照顧你個女。人哋個老豆雖然死咗，人哋仲有阿媽喺度㗎，人哋仲有個親生阿媽喺度㗎，人哋個仔仲有外家㗎。你好啊，賭。係因為我上嚟聽咗咧，我又係聽咗10零20分鐘，了解到嗰隻問題，因為我本身有問嘅嗰件事應該係近期發生未幾耐嘅。阿靚女啊，因為如果係你知道呢件事係咪呢個下邊倒數第一咪嘅？你知道你唔好講邊度喎，如果唔係影響人哋嘅喎。我知，最緊要係你冇認得嘅錯，係你自己已經係損壞咗2個家庭。你係咪佢哋嗰邊嘅呢個哥哥？你點解知道呢件事嘅？